好，我係 TK，今日咧我哋唔玩 rifle，我哋玩減壓跑號塔。哇，好減壓啊！嗰個鍵盤嘅聲音，雖然有啲煩躁。哇，踩過佢會變綠色噶，唔踩嘅時候咧就係啡色嘅，踩佢咧就會變綠色。哇，好減壓！哇！檢查點，哇！呢啲包沙沙嘅聲音，喲，好舒服嘅聲音啊！檢查點，哇！啲牛油。啲牛油就會下降添，超減壓。但係聽得多有啲煩躁。哇！啲蛋糕水水嘅聲音，好水嘅聲音。糖果嘅聲音，跑號塔輕輕鬆鬆，哇！越玩越想聽啊 ！Yes， 呢啲鍵盤嘅音響唔夠好。啲鍵盤唔夠減壓，我目前最鍾意牛油我覺得最好嘅，因為佢會下降。但係唔明點解佢要本來係啡色之後踩咗變綠色？啲蛋糕有啲太水啦，所以我唔鍾意。哇！好彩我踩到檢查點。啲蛋糕有啲嘔心啊！嗰個聲音，挑，哇！麵包糠，呢個係水嚟㗎，水袋喎，啲水袋好好聽。但係佢呢個關卡冇咁難。哇！呢啲錢嘅聲音，即係 ATM 嗰啲聲音喎。啊！又跌咗落去，好減壓啊！花咗啲錢，喲呵，直接跳落去。哇！呢度咩都有喎，有麵包，哇！啲牛油，哇！啲鍵盤嘅聲音有啲煩啊！我哋嘗試盡量將嗰啲鍵盤全部踩成綠色，睇下有啲咩？哇！呢啲錢嘅聲音就係 ATM 嗰啲聲音嚟。側邊呢啲咩㗎？哇！熊仔餅喎，有個熊仔餅嘅樣喺度添。哇！又跌咗落街。啲糖嘅聲音都係好似咬緊啲脆片咁樣。呢個麵包咧就係有啲沙沙嘅感覺。
又係好難聽嘅蛋糕。啲蛋糕真係好難聽，太水啦個聲音。哦，啱啱差啲又跌咗落街。呢個跑號唔需要點樣跳啊，好容易。呢個跑號係減壓，完全唔難。哇！有啲糖啦，啲糖嘅聲音都好好。又跌。呢個直接跳得㗎。哇！又跌。喺藍色嗰個糖嗰度跌。Yes， 漏咗個 X 字，盡力將啲鍵盤全部踩到綠色。同埋玩呢個遊戲嘅人好少喎，都冇幾多人。好似我玩咗咁耐，就係見到我一個人。哇！最中意牛油啊！喲，速度提升。啊！唔覺我有提升到嘅，點解？好似有喎，真係有提升過。前面有個箭嘴喎，哦係檢查點。Yes， 哇！牛油樓梯。喲吼！哇！又跌咗落街。喺個遊戲只要瘋狂咁跳咧，就有好多減壓嘅聲音。瘋狂夠跳已經係得㗎啦。啲鍵盤啲聲音真係好難聽。Yes， 哇！點解自己跳咗落街嘅？水袋嘅聲音，啫喱嘅好似。喲，輕鬆過咗。哇！咁多鍵盤，同埋點解呢度要突出嚟嘅？有咁多條，有3條路。哇！超多個牛油啊！喲吼！可以直接喺度跳落去。啲樓梯如果都有音效就好啦。麵包錢，麵包錢。喂，唔知可唔可以直接喺度咧？唔得喎，唔可以直接跳啊！好難聽嘅蛋糕。哇！佢啲罅越嚟越大啦，怪唔得要速度提升啦。哇！呢個可以直接喺中間行喎。
鬆過關。依有啲難行啊，即係佢啲罅太大咧，啲罅太大有啲唔好嘅行。輕鬆過啦，速度又提升。今次呢個速度提升真係有提升過，明顯比第一關大咗啲。哇！有冇得直接喺度跳去？哇！唔得。好難聽啊！喂，又跌咗。輕鬆過關。得，有啲怪。Q， 呢個啫喱嘅聲音有啲怪，但都好搞笑。冇啊，同埋啲好似跑過呢個嘅，好似重複咗咁喎。啊，唔係，呢一度冇跑過。輕鬆過。我玩到去40關卡，階段40，係咯，真係好似行過咁，係咪？好似重複咗咁嘅，怪唔得個名叫無限減碼跑去。哇！呢個真係喎，真係跑過嗰個喎。哇！我嘅速度提升啦，而家40關卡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嘅影片呢就到呢度結束啦，拜拜。